呢度係打麻雀有師有零九同 OK 8日長假，而家先第3日啦，未知係咪啊？大家好 OK 7分半鐘嘅視頻。上手牌唔好唔差咯，持續摸對當中。好，又嚟多個卡窿，去邊揾到我同款玩法？點左下角高高買隻，裏面仲有其他家鄉麻雀俾大家揀啊吓！又摸對，呢一場真係摸對勝手啊！好，後對都係對，我拆個4、6筒啦，碰。打埋個6筒添啊！我哋冇7對嘅吓，所以我哋係冇做呢個牌型嘅。救命啊！我打4萬啦。4萬。好碰，叫糊啦，一個對碰嘅而家食。真係第2節。白板啊，9隻馬嘅。第2鋪，好，呢個機位 set 得麻麻，將就睇下先。好，摸個大肚6筒。冇用啊！隻6萬。哦，對家碰3筒添。好，白板，咁咪得2萬。碰唔碰呢？碰啦，碰咗個牌走快啲啊！我打2筒，而家入隻叫糊，你哋應該都唔碰呢隻牌係咪？碰，咁而家叫糊啦。一個偏咗有卡窿，有個卡窿仲自己碰咗先。好機會啊！換，唔使驚啊！即係1筒實出㗎，2筒都冇咗。上家暗降4萬。換咗佢，換啦。降，我都話實出㗎啦。哦，藍冇乜啦，唔換。好，摸隻白索咁而家拖牌。OK， 白板都係9隻馬。第3鋪。你打下陣時有電卷。好，摸隻卡窿6萬。哎呀，我呢度叫錯碰啊，但係我哋夫碰必碰，冇辦法。冇埋添啊，9筒。好，咁打隻藍而家抬橋啊。如果抬4、5索，叫返6、9筒就大鑊啊！俾個7、8筒抬下最好啦。我覺得呢副牌呢，我冇咩望啊，所以呢，我就喺度食雪糕啦。坐等佢哋食糊啊！啲6筒，唔係話叫糊添啊，橋都抬唔成啊！抬
抬到，不過真係叫翻6筒，剩翻2隻。有搞到咩？冇。屌你啊！我話叫操控。得嘅。三號。黐線冇啦，而家你。見過打。一頭就跌，咩咩？裝啊！好大個喎，佢點啊？要咩嚟打咩嘅？好大，攔住我㗎！唉，要咩嗰日？你爸爸你食嗰冇白話即係咧預咗食唔到糊咧，呢個心態真係好好啊！哇，竟然仲有6筒，怪啊！孖三都好，哇對家吊鬼啊！孖三咩會冇用㗎？最後一鋪，成3筒㗎。好呢個起手牌都幾好啊！我睇唔到啊！我仲喺度沉醉緊。入隻卡窿好啲咯。放，我就沉醉緊。哇，卡窿5啊，叫啦一個卡窿8筒啊吓，超級早叫糊。咁樣先。我報警啊我，咁多5索嘅，佢點解5倍鎖件啊？真定㗎？仲要5倍縮件？我冇跟住同唔裝啦，上級幫入行。我就1、2、3、4、5亂死。 8筒地下又冇人碰，應該幾好摸㗎。絕追唔到。喂，日堂應該有喎，你真係應該扣翻日堂，你睇個底嚟知。嗰個鞋，係佢有件咯。我未咗成日真係。當林當當，因為你啱啱佢林點啊？我真係被教。燒呢邊燒。真係應該扣一堂好唔好？被鎖嘅。哦，8筒啊，終於摸到啊！OK，17隻馬㗎吓，點讚啲 point 啦，拜拜。